仙境。冇事係嘛？你今日成日都唔講嘢，心事重重咁嘅。衛斯理，我有件事一直都瞞住你，冇講俾你聽。咩事啊？當年我同一代你究竟有咩瞞住我？快啲講！你唔好咁嬲啦！你講啦！當年我哋喺深山度，離呢處仲係好遠。先生，咁梗係啦，唔通喺呢度我哋見到遍地黃金咩？我嘅意思係話，當年我哋無意之中越過咗印度邊界都唔知，翻到印度先至知道。你個死老鬼！你係話仙境唔喺印度境內，而係喺西藏嗰邊。世界上最蠢嘅人啊，都會知道而家咁嘅局勢之下，橫越西藏或者印度邊境會有咩後果？蠢材，自尋死路！你準備唔去仙境啦，係咪？梗係啦，一天光我就起程翻去。好對唔住，我唔否認我的確係利用咗你，不過我一定會報答你。當我去完仙境之後，我一定將我帶出嚟嘅寶石任你揀，報答翻你。你知唔知？只要你一過咗邊界，你就冇命噶啦！你以為你可以避開兩邊嘅巡邏軍隊咩？喺印度呢邊幾乎冇巡邏隊，而喺西藏嗰邊駐紮緊嘅係一隊幾年前因為武裝反抗失敗而流落喺樹嘅西藏康巴族人。我識得佢哋講嘅話。事實上，如果我哋一直係咁行，唔話俾你知嘅，你根本都唔會知道我哋係超越咗國境。你點講都好啦，康巴族人嘅古語我都識，但係我唔會去送死。不過你放心，我衛斯理唔係第一次俾人呃嘅，我唔會怪你。早唞啦。做乜越嚟越凍噶？究竟咩事咧？出去睇下先。喂，咩事啊？天氣上嘅大奇怪啊！嗰啲象好唔穩定啊，好似想走咁啊！走咗我哋咪翻唔到去？喂，點解啲天氣會突然間變成咁噶？如果我冇估錯咧，可能雪崩！喂，啲象衝咗過嚟啊！危險啊！得啦，點啊？你點啊？有冇俾隻象踩親你啊？如果俾隻象踩親，而家已經變咗肉醬啦。你自己有冇事啊？我頭先踢開你咧，唔係有意噶，我驚你避唔到嗰啲象噶。我都冇事，個帳幕都俾啲風吹到冧咗，我哋過去整翻好佢先。嚟，我扶你起身。好，喂，你整親啊？我諗可能頭先我踢開你嘅時候，再自己碌開咗，屈親咗隻手都唔知啦。等我睇下。我諗我哋要快啲想辦法翻落去先。我冇事冇事，我可以繼續去嘅。你都係自己走法啦。你以為你自己係神仙，可以抵得住呢啲天氣啊？本來冇風冇雪，你都只係得30%生存嘅機會。但係而家咁嘅環境，你再去嘅話，死梗噶。係啊，我知。而且呢種天氣可能會持續1個月咁耐添。我都預咗死噶啦。好彩嘅就係我已經預晒親噶。中國人係有句說話叫做人為財死，我諗你就係呢種人。
衛斯理，我唔單止係為咗財，更重要嘅就係我想知道我太太嘅死同仙境有冇關係，所以我一定要去。你太太對你真係咁重要？然之後白素對你又唔重要咩？好，既然咁講，我哋一齊去啦。喂，你要考慮清楚先好啊！嗰啲雪比風吹起嗰陣時，成個天都係細細粒嘅冰點，上到山頂，分分鐘可能乜嘢都睇唔到，比落大雪仲緊要嘅。點都好啦，唔通喺咁嘅環境之下，你以為我會抌低你一個人送死咩？衛斯理，你睇下，睇咩啊？見唔見到前面嗰兩堆大石啊？堆到成10幾20尺高，係人都見到啦。過咗嗰堆石，就係過咗邊界啦。邊界？你根本就唔使擔心啊！嗱，你睇下，呢度除咗我哋兩個之外，根本鬼影都冇隻嘅。邊處有人咁得閒喺冰天雪地嗰度巡邏啊？但係我都係唔中意人哋呃我。唔會有第二次噶啦。我哋行咗成日啦，應該差唔多到目的地噶啦，呢個山谷都相當平啊，啲天氣亦都好似冇尋晚喺山頂咁緊要。係冇咁緊要。德賴，你覺唔覺得你自己係好情緒化啊？係咩？你啊，前刻鐘可以好多嘢講，後一刻鐘又粒聲唔出嘅。衛斯理啊，我哋到咗啦。你話我哋已經到咗仙境？過咗邊界冇幾遠就係噶啦。前邊嗰個山窿，雖然上一次我同阿黛嚟嗰陣時咧係夜晚黑，而家就係日頭，但係我肯定係呢度。咁我哋入去啦，仲等咩啫？等等我有說話講。你又有咩呃我啊？其實有一件事我一直都唔明嘅，我唔明阿黛嘅死係咪同佢去過仙境有關？我以為你講乜嘢都話冇關係噶咯。如果唔係，點解你哋兩個人一齊去，淨係佢有事而你冇事咧？阿黛真係死得好慘，都已經過咗去啦。但係你知唔知佢真係死得好慘啊？佢臨死之前，成個人都變晒。你知唔知佢點死嘅？你唔話佢病死嘅咩？病死？佢病到唔似一個人，所以國王就下咗一道命令，我留喺度都係冇用噶啦，但大家痛苦嘅。我唔理。你殺咗我啦！我話你咁痛苦啊！我點可以殺咗自己嘅太太？所以你俾佢哋殺咗我吧啦！你冇做錯事，點可以俾佢哋殺你？德賴，我已經變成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咁，我成日好似燒融咗個膠咁。唔單止人哋驚我，就算你都會驚我。死咗對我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噶。點解會咁？我哋做錯咗啲嘢？因為我哋唔闖仙境，真神要懲罰我。咁我咧，我情願墮地死。德賴，你唔好咁啦。你開門，一個門就嚟啦。德賴，你開門啦！唔開！唔開！老先生，準備。冇啊！跟住，將我哋同國王嘅命令咁做嘅。放開我！德賴，老先生，德賴，你嘅想象力真係豐富啊！
係咁死嘅。如果你以為我會信你嘅，咁你就大錯特錯啦。如果係真嘅話，你點解唔一早對我講？你等到而家先講，其實係想我用錢幫你嚟到目的地，但係你又想獨吞仙境嘅寶藏嘅，所以你係特登講呢啲說話嚟嚇我，等我唔敢去。如果你真係唔信，我根本都冇辦法令到你相信。但係我絕對唔係你想象中咁嘅樣，我只係想話俾你知，我哋兩個人入到嚟仙境之後，如果其中一個亦都好似阿代咁樣咧，咁另外一個絕對唔可以用對阿代咁殘忍嘅方法嚟對佢，因為雖然佢變咗唔似一個人，但係佢始終都係有生命。世界上真係有啲咁奇怪嘅事，衛斯理，你遇到嘅奇事都唔少噶啦，但係我冇親眼見過仙境，冇見過阿代。得啦，你嘅想象力真係豐富啊！你唔相信阿代係咁死嘅？如果你以為我會信你嘅，咁你就大錯特錯啦。如果係真嘅話，你點解唔一早對我講？你等到而家先講，其實係想我用錢幫你嚟到目的地，但係你又想獨吞仙境嘅寶藏嘅，所以你係特登講呢啲說話嚟嚇我，等我唔敢去。如果你真係唔信，我根本都冇辦法令到你相信。但係我絕對唔係你想象中咁嘅樣，我只係想話俾你知，我哋兩個人入到嚟仙境之後，如果其中一個亦都好似阿代咁樣咧，咁另外一個絕對唔可以用對阿代咁殘忍嘅方法嚟對佢，因為雖然佢變到唔似一個人，但係佢始終都係有生命。世界上真係有啲咁奇怪嘅事，衛斯理，你遇到嘅奇事都唔少噶啦，但係我冇親眼見過仙境，冇見過阿代。衛斯理，你信唔信都好，但係我仍然希望你記住，有咩事情發生都唔可以殘殺佢。你應承我？好，我應承你吓，你放心。好啊，嗱，小心啲啊，衛斯理，我點樣行你就跟住我啊！得啦，你自己都要小心啊！呢個山窿好窄嘅咋？係啊，的確好窄。嗱，仲要行入啲度。你而家嘅心情點樣啊？你應該明啊，我就有啲緊張。好啦，就喺度啦。喂，你點啊？你點啊？冇事啊嘛？我扶你，個地有苦線啊！係啊，嗰啲水滲入山窿嗰度，有好多青苔噶。我冇事啊，可以繼續行啊。好。咦？前面有光喎。係啊。喂，你點啊？唔好嘢，我太心急啦，差錯腳。原來呢度有級樓梯，我都唔知。小心啲啊！我有冇眼花？我係咪發緊夢啊？嗱，呢度就係仙境，你而家信我啦。簡直難以相信，但係真嘅。真係，你睇下呢粒鑽石，有10幾卡，再大啲都有啊！周圍都係鑽石、瑪瑙、紅寶石、水晶，點可能咧？淺綠色嘅鑽石，晶瑩通透，靚到好似假嘅咁，冇可能嘅！呢粒紅寶石至少有半寸，簡直冇理由嘅。仲有呢粒，有成寸半厚。得啦，我自問唔係一個貪心嘅人，我唔係一個貪財嘅人，但係我見到眼前嘅景象，都想有咁多執咁多。喂，得啦，你做咩？你一啲表示都冇嘅，
你終於翻到嚟呢度啦，仙境啊！我終於揾到呢堆嘢。你揾到咩？當年，只有阿 Sir 摸過呢堆嘢。